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下 Private Screen 啊。如果我將呢個畫面咧轉一轉嘅話咧，完全見唔到我嗰個畫面係做啲乜嘢嘅。因為呢個咧就叫做 Private Display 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會介紹下，唔止原來可以咁樣做啦，仲有其他啲功能咧我都可以介紹俾你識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咁呢個咧就 S26 Ultra。係只係可以 S26 Ultra 先做得到嘅。如果你有細嘅 S26 啦，或者 S26 Plus 咧，都做唔到呢個功能，一定要 Ultra 先做得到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擰一擰嘅話咧係唔見咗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真係話，我唔想個個都冇嘅話咧，你係可以繼續拉落嚟。OK， 你咧就之後咧呢度有個叫 Private Display， 你就撳實佢。咁而家咧就有幾個功能咧，你係可以裏邊咧可以調校嘅。咁我哋就去詳細資料啦。而家咧你會見到咧呢度咧有幾種方式去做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呢一個咧就 Private Display 就係將會咧就成個畫面係冇咗嘅。但係如果話我想有啲嘢係 Private Display， 我唔係話想全部個畫面 Private Display 嘅話咧，你係可以點樣做咧？可以入去呢一度。咁咧你係可以 set 到咧應用程式啦，譬如話如果你開咗個應用程式係可以 private display 嘅，即係變咗隱形嘅。或者咧，如果你打數目字啦，或者打圖案啦，或者密碼嘅話咧，都可以咁樣做嘅。或者咧，如果你譬如有人 text 俾你啦，或者有人 call 你嘅話咧，會有個 window 打出嚟嘅。咁咧呢一個咧都可以咁樣做。咁變咗咧，你唔係成個畫面係冇咗，係得你個密碼啊，或者你嗰啲圖案啊，先係可以做到呢一個嘅 private display 嘅。記住呢樣嘢。咁咧就之後咧，如果你係成個畫面係想 private display 嘅話咧，你開呢個嘅話，咁就變咗咧，我擰一擰嘅話就唔見咗噶啦，就咁簡單嘅。但係你記住一樣嘢，開咗 private display 嘅話咧，你睇嗰個顏色咧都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咧佢係拎走咗8點 ，OK， 拎走咗8點。所以變咗咧，你睇起上嚟嘅話咧，好似咧係即係冇咩顏色咁樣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譬如話喺地鐵啊，或者係出邊嘅話，你真係唔想有人見到你打緊啲密碼嘅話咧，就最好咧就開咗個 private display。但係呢一個咧係只係 S26 Ultra，OK，咁就係呢一個啦 private display。但係如果你想多啲功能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撳實佢啦。咁你變咗咧就可以加多啲唔同嘅功能啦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啦，咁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